大家好，我係 K 叔叔。今集就同大家講下我哋打機會用嘅手掣。咁其實重點呢，就會講呢個飛智嘅黑武士四嘅手掣。不過講佢之前呢，就先講下其他手掣。點解會有咁多手掣嘅呢？首先就係 Xbox 啦，因為呢本身呢，我係玩開家用機嘅，以前唔用電腦打機嘅。咁我買咗 Xbox Series 就會有呢個原裝嘅跟機手掣啦。咁佢其實好好用嘅，各樣嘢都好嘅。而相信好多人如果考慮買個俾電腦用嘅手掣，都會揀 Xbox 啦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咁好用嘅話，咁我就唔會有咁多其他手掣啦。咁佢有咩嚴重嘅問題令到我一定要另外俾錢買另一啲手掣呢？唔通真係錢多身痕咩？唔係嘅，佢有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對我嚟講啊，我唔知其他人有冇呢個問題，但係我嚟講呢，就覺得好嚴重啦。就係佢呢個手掣後邊呢，呢度有條線嘅，佢呢，只要你揸住佢揸得耐嘅話呢，佢真係會呢揞到手指呢啲位喎。久而久之呢，就會揞到呢呢個無名指尾指呢位呢就好 Q 痛。所以呢，對於我一個重度打機嘅人，成日打幾個鐘嘅人嚟講呢，卒之去到有一日隻手覺得痛到忍受唔到啦，唯有就另外買手掣啦。咁而因為對應可以直接喺 Xbox 度用嘅手掣其實唔多嘅，跟住我就揾咗呢個最容易得到嘅8位堂嘅 Xbox 手掣有線嘅。咁佢其實都冇嘢嘅，本身都好好用嘅，覺得。點知後尾發現嗱，佢後邊係冇嗰條線㗎，所以揸佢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有無名指痛嘅問題啦。但係佢好笑嘅地方就係呢，佢有另一個令我嘅手更加痛嘅問題，就係佢呢個位啊。當你用嘅時候呢，你食指擺喺度，你中指好自然就會卡住喺呢個位啦。佢上面個板機嗰度呢，仲要有條咁嘅嘢喺度喎。呢個位呢，又尖尖底咁樣啦。咁你嘅中指呢，晾咗喺度呢，時間一耐咗呢，你中指係痛到仆街啦。佢如果冇咗上面呢個板機呢個位呢，好似夾咁樣夾住你嘅話呢，就會好好多啦。咁你睇下原裝嗰啲板機位呢，都唔會有嗰條，唔會有呢個好似柄咁嘅嘢。呢個設計呢係弱智，我只可以講。而因為呢個原因咧，令到我好快就冇用呢個手掣啦。但係呢個手掣，我而家極度不推薦8位堂嘅產品啦。唉，呢個手掣都唔係用咗好耐啊，已經放埋一邊好耐啦。佢呢個膠咧就已經自然剝落啦，都唔係用得好多。咁就其實證明個品質咧非常之差。原裝嗰個膠咧，我用得耐過佢好多啦，都依然係完全冇剝落嘅跡象嘅。而我好好彩啦，Xbox 呢個手掣冇漂移，8位堂其實都冇漂移，但係佢咁樣咧用咗冇幾耐，即係我擠咗可能一年半載啦。佢啲膠已經爛嘅話咧，就真係食得屎。跟住我搞咗好耐，終於揾到呢一個，佢好似叫蓋世小雞嘅。咁蓋世小雞呢個手掣又係少有嘅對應 Xbox 嘅手掣啦，但係佢都係有線嘅，雖然可以剝條線出嚟，但係其實係有線嘅，唔係無線嘅。而我買佢嘅重點咧，其中一個重點就係當然唔可以有嗰條線咯，唔可以再揞住你嘅無名指啦。Trigger 呢個板機亦都唔可以有嗰條嘢搞出嚟啦。咁而呢個手掣咧，其實係各方面都好嘅。
有線嘅手掣其中一個好處，因為冇電啦，咁佢又輕身啲啦。咁佢啲掣啊，全部嘢咧都好撳嘅，唔輸俾原裝 Xbox 嘅。佢唯一比原裝 Xbox 遜色嘅就係佢個震動，佢嘅震動就係一味淨係識震嗰啲咯。就算佢震得幾勁都好，你都覺得係冇 feel 嗰種震嚟嘅。而佢後邊有多兩個呢啲咁嘅預備嘅掣啦，你可以你可以 lock 佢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想買一個比 Xbox 用到嘅其他牌子嘅手掣咧，呢個蓋世小雞我評價都好高嘅。而佢因為用呢啲 analog 咧，就係唔會漂移嗰種。我一時唔記得咗佢嗰啲叫咩離耳控杆定乜嘢。咁佢就我用咗呢個，我一路用係好好用嘅。咁而呢一個咧，其實呢個就唔係 Xbox，呢個係 Switch 嘅手掣，咩兩隻啦。呢個就屬於好平嘅 Switch 用嘅手掣啦。只不過因為我有呢個手掣，我就順便攞埋出嚟講一講咯。其實呢個因為平咧，佢啲掣啊嗰啲嘢咧就全部都撳落去咧，就比較唔係咁清脆啊成。但係咧佢好處第一平啦，第二又係好揸啦。嗱，雖然佢都有呢個咁嘅位啊，但係因為佢個手掣個形狀嘅問題咧，反而咧你嘅中指咧會好自然咁落咗呢個位，就唔會喺呢個位。所以其實呢個掣咧係好用又舒服嘅。反而 Switch 嗰個原裝手掣咧，我冇攞出嚟，仲喺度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就極度唔掂，就係因為佢好貴啦本身，然後咧又係用咗1年左右咧就已經漂移啦。咁貴又漂移死得啦！我買呢隻平過一半有多，一路用到而家都冇漂移過。所以但係聽聞有人用嘅兩隻咧係會漂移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咁平，就算佢漂移咗，你都冇咁嬲啦。你買隻原裝嘅咁貴，然後漂移真係激到你嘔血。咁到最後啦，就講呢個黑武士4啦。點解會買呢個手掣咧？就係因為之前我為咗打 Monster World 講錯咗，為咗打 Monster Hunter Wilds 就砌咗部電腦去玩，所以咧就買一隻電腦用嘅無線手掣啦。後來上網睇啲手掣評測啊、成啊嗰啲嘢就提到呢隻係大陸做嘅，但係買咗之後，我覺得佢品質非常之好。嗱，我冇業配啊，自己俾錢㗎。我仲要因為而家身處台灣啦，喺台灣買呢個飛智台灣代理咧，價錢咧就特別貴啲嘅。如果各位喺香港或者喺大陸啊用淘寶買到咧，個價錢應該係可能4嚿水港紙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如果4嚿幾水港紙呢隻嘢係絕對抵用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嘅品質各樣嘢咧，都應該比 Xbox 嘅所謂精英嗰啲手掣都仲要好啲。而 Xbox 嗰啲精英手掣都成1000蚊一隻，仲要聽人講話係都會漂移嘅，咁啊真係食屎啦，抌得落垃圾桶啦。咁而飛智呢隻手掣咧就係佢個賣點就係佢自家研發嘅呢個 analog 啦，唔會有漂移啦。而且你見到佢回中嗰啲好快啦，好彈啦。而且咧，佢有兩個輪盤位咧，係可以調校個 analog 嘅鬆緊定係點樣。咁可以大家自己中意嘅可以調校個手感啦。可能打槍 game 啊嗰啲瞄準會準啲啊咁樣。但係我自己就其實冇乜點理佢嘅，都係用翻中間位咯。而且我發現咧，有時打下機咧，轉頭咧呢個盤咧，其實佢自己可能你隻手揩到咧，佢自己都係會喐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啲小賣點啦，唔係重點。重點就係好唔好用咧？好用嘅。咁而十字掣呢個位咧，我又係覺得撳落去係好爽嘅。尤其是咧玩 Mon Hun 荒野嘅時候咧，要食嗰啲要做嗰啲 hotkey 食藥嘅時候咧，佢係好準嘅。
一撳嗰個 hot key 就唔會錯嘅，推啲位唔會錯嘅。咁而我用呢啲手掣咧，食藥嘅時候咧，推呢個 analog 咧都係有機會會推錯嘅，佢就唔會啦。呢隻，然後呢啲掣係所謂機械式啦，咁你聽到啲聲好清脆啦。初初撳落去又覺得啲掣好似特別細粒，有啲唔慣嘅，但係玩耐咗適應咗撳慣咗咧，就其實都係好撳嘅。呢個手掣另一個好處啦，佢有多兩粒掣啦，咁已經會令你覺得 CP 值高啲咯。而佢預設呢個位咧係呢個 L 冬菇撳落去嘅，所以有時咧你玩啲咩 Call of Duty 跑嘅時候咧，有時你用呢個要撳佢嚟跑咧，一路以嚟我都覺得好似弱智設計咁。你用呢個撳咧，仲冇咁嬲添，就習慣咗咧就好好用。咁而上面呢個出球位啦，仲有呢一個手掣嘅重點咧，本來我係想買飛智有一隻叫做冰原狼3代嘅，後來我發現咧冰原狼3代咧佢就冇一個我好想要嘅功能，而呢個黑武士咧就有。其實我最想要嘅功能係咩咧？就係佢後邊呢度咧有兩個位可以校嘅。咁你拍咗之後咧，嗱本身呢啲 trigger 你撳落去就會有一個走程啦，即係其實啲鬼佬中意啦，要嚟模擬揸車嗰陣時個油門啊、剎車啊，或者初初我覺得佢哋設計嘅時候就係希望你打槍 game 嘅時候，你撻呢個位就好似開槍掹雞咁樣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唔係玩槍 game 或者車 game 嘅時候，我好似玩 Mon Hun 嗰啲 game。你成日要撳呢個掣嚟做攻擊嘅時候咧，你老味你下下都要揾隻手指用力咁撻呢個位，你隻手指就好 Q 攰嘅。而佢有得鎖咗之後咧，有咗呢個短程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輕鬆好多，隻手就唔會咁攰啦。而且咧佢做得好咧，你聽啲聲好清脆，佢撳落去好似你撳 mouse 滑鼠嗰啲掣咁，所以咧你用嘅時候咧就會好舒服。咁講翻隻手掣好唔好揸啦？嗱，佢又係冇嗰條咁嘅死人坑啦。如果佢有嗰條坑，又會硬到無名之痛啦。佢又冇嘅。咁呢隻掣我已經用咗幾日啦，打黑悟空打咗幾日噶啦，隻手完全冇痛過，揸落去都舒服嘅。如果要我嫌嘅就厚身咗少少咯，可能我手細咯，手大嘅人可能會覺得舒服一啲。咁而佢後邊仲有4粒呢啲咁嘅掣可以俾你去編程嘅，可以電腦裝個程式，然後自己 set 啲嘢咯。但係我就冇理佢啦，因為都如果你話要撳係撳到嘅，但係就唔會好舒服，唔會好舒服咯，亦都冇乜需要咯對我嚟講。咁而呢個手掣咧，唯一最唔好咧就係佢係唔可以對應唔到 Xbox 嘅，我就唔可以喺 Xbox 度用啦。呢個就反而係我一個少少嘅遺憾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手掣勁好用嘅話咧，其實我會想喺 Xbox 度都用到咯，不過用唔到冇辦法咯。咁佢就對應3樣嘢嘅，最左邊就係電腦，中間就係藍牙，就俾你駁手機用嘅，最右邊就係 Switch。咁佢可以對應3樣嘢嚟連接咯。咁上面呢度咧，仲有個手機支架位嘅。咁如果你想用手機，即係好似駁藍牙手機，加個支架可以喺手機度用啦。有需要就，但係個支架要另外買啦。我就冇需要啦。咁如果要用咧，都好方便嘅嗱。因為我係對應電腦啦，拍去最左邊咯，然後撳一撳下面呢個位咧，佢就會已經連咗上電腦啦，佢就會有個呢啲 LED 彩霓虹燈咁樣咯。如果聽啲人講比較唔好嘅就係依兩個掣咯，Start 啦、Select 放咗喺呢度就比較唔就手咯。依兩粒都還好嘅。
咁而除此之外咧，我對呢隻手掣咧評價又非常高啦，冇乜投訴啦。咁咧，如果要閂機咧唔用嘅時候咧，只要將呢個掣咧爬翻去中間咧，咁樣就熄㗎啦，都方便嘅。但係電量方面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通常玩2-3個鐘就會叉電啦。咁唔知佢個極限電量可以用幾耐咯。好啦，咁今集講呢個手掣咧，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嘅，買呢個飛智嘅黑武士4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用嘅，材料又靚，或者可以如果冇呢個 Tracker 呢個需要嘅話咧，買佢哋個冰原狼3，我覺得應該都 OK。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